搞咩你？影啲女神相摆上 Facebook 咯。喂，系，你有冇听人讲过咧？圣诞中买汇丰啊？冇喎。咦，你哋圣诞之前都嚟揾我，揾我开 party 啊？梗系啦，开 party 喎，点少得你嗰份啫？系，定一话你哋本身有嘢想嚟揾我帮手啊？系啊，我成日听人讲咧，圣诞中买汇丰，点解嘅？嗱，呢个即系所谓俗语啦，咁讲咗好多年噶啦。咁因为喺海啸之前咧，咁大家都知道汇丰都系一只高增长嘅银行股啦。咁同埋一般嚟讲咧，通常银行喺下半年嗰个营运嘅表现咧，都系好过上半年嘅。咁啊，所以大家都会憧憬翻佢哋嚟紧出嗰个业绩方面咧，都会可以交到功课，同埋派息方面都系相当吸引啦。咁所以都见到好多啲投资者方面啊，都系希望喺佢出业绩之前啊，例如好似你话喺圣诞假附近嘅日子咧，就买定只汇丰先。咁啊，出咗业绩啦，派高息嘅时候咧，咁到阵时就可以即系赚到钱啦。咁但系你话呢一个嘅做法或者呢个嘅讲法咧，其实喺金融海啸之后咧，就未必话再咁适用噶啦。咁因为喺海啸之后啊，好多啲银行股咧，本身个营运嘅表现都系大不如前啦。你话汇丰方面啊，而家个盈利增长都系慢咗嘅，派息方面咧亦都系叫降低咗嘅。咁所以喺呢几年里边咧，就好少人话讲圣诞中就一定系买汇丰啦。我又想问啦，如果圣诞中唔一定买汇丰？咁我又想買銀行股喎，我有冇啲咩要注意咧？大概睇四個指標啦。咁第一個就睇翻成個大嘅經濟環境係做成點嘅。如果你話經濟好啊，多啲公司願意去借錢，多啲人願意去到即係按揭買樓啦，咁自不然可以令到銀行個貸款量係可以提升啦。咁第二嚟講就睇翻個淨息差嘅，咁所謂息差咧就即係講個銀行方面個利潤率啊，係即係做成點啦。咁即係講緊佢個貸款嘅利率同佢嗰個存款所俾嘅成本利率咧，究竟個差距咧係有幾大嘅？咁假如你話嗰間銀行個議價能力係高啲嘅，規模比較大啲嘅，咁自不然可以喺即係爭存款方面就相對用一個比較低啲嘅利率就能夠可以爭得到啦。咁相反啊，如果你話間比較細嘅銀行，佢即係對住一啲嘅客户方面咧，亦都未必能够定到一个太好的贷款利率，所以即系个息差方面对于银行的盈利都会有个相当之大的变动喺度嘅。咁另外就第三方面啦，就要留意翻嗰個嘅貸款質素嘅問題。咁因為一間銀行，如果你話借咗好多錢出街，咁但又唔能夠話準時收得翻嘅話咧，咁就有機會會變成一個不良貸款，又或者係外壞帳啦。咁呢一方面咧，就有機會令到個銀行啊嚟緊咧會需要進行一啲嘅撥備啊，一啲嘅減值，對盈利方面咧都係有個壓力喺度。咁第四方面就最緊要睇埋嗰個資本充足嘅水平啦。咁假如果你話佢呢一個嘅資本充足率係同監管要求嗰個嘅目標係即係爭好遠嘅話咧，咁就會有機會出現一個集資嘅行動嘅。咁呢一方面咧，對股價嚟講咧，亦都係比較不利啲嘅。哦，原來咁，咁我又想知啦。係大家姐，唔好問咁多住啦，啊就嚟放聖誕，不如我哋開 party 先啦。好。如果你财经方面都有咩问题嘅话，欢迎你 send email 嚟 wifi_editor@yahoo.com 问下我哋财经专家嘅意见啦。